第二日嘅早晨，我哋而家去咗邊度？有一間咖啡店，聽唔到嘅，你咁細聲。到咗一間咖啡店，不過要等一陣位，大約半個鐘度。因為呢，其實方圓百里都冇乜餐廳開，所以我見到呢度早開就搭的士過嚟啦。原來咁多人等嘅，你睇下周圍全部都係冇嘢嘅，唔知咩嚟嘅，周圍都係冇嘢開，唯獨是呢間餐廳係無端端喺個角落頭咁樣。我哋而家就係等緊位喺度食嘢啦。坐低咗啦，你睇下出邊幾得意，有咁樣坐嘅可以，有個餐牌啦，跟住有啲貓貓嘅佈置，好似好靚咁樣。個環境都好得意啊，計好得意嘅。嘅設計好特別，佢又走咗出去影啦，趁未有人喺度。跟住仲有室外嘅地方啦，仲有室內嘅地方啦。呢一杯呢係黑糖Latte，黑糖咖啡。黑糖咖啡好似好特別，所以我今次就試下黑糖咖啡。我哋個食物已經嚟咗啦，呢個係我嘅係牛油果蝦多士。好靚喎！牛油果蝦多士。第二份嚟緊啦，好，thank you，謝謝，謝謝你。呢個呢就係豬扒。豬扒。食豬扒幾靚？好，咁呢個嘢飲呢就係普通Latte。係啦。OK，咁我哋呢又可以開餐啦。我哋食完早餐，頭先嚟到呢度搭的士，係做乜嘢啊？聖保羅燒餅。買咗聖保羅 Q 餅啊！跟住呢，就過對面啦，對面就係去買鬆鬆啦。而家我哋去前邊呢，就係瑞豐夜市啦。其實我哋當然唔係嚟夜市啦，不過未試過見過朝頭早嘅瑞豐夜市，所以都影俾大家睇下。其實呢，我哋係去寵物店買鬆鬆。朝頭早嘅瑞豐夜市幾清靜，乜都冇開㗎，真係乜都冇開嘅喎。我哋而家係去寵物公園。寵物公園唔係一個公園，係一個寵物店，賣寵物嘅食品。到啦！今次嚟對面呢一間呢，就係全棟都係賣公仔嘅。我哋而家過去睇下啦。好，呢度門口全部都係扭蛋，好多扭蛋，跟住裏邊全部都係玩具。嚟到呢度叫 Gene Art，咁上邊呢好多盲盒嘅公仔嘅，有啲係香港都冇見過嘅。因為又係版權嘅問題，我哋又要熄咗個音樂再錄過。你睇下有幾多嘢
慢慢欣賞下。今次冇去夜市，但係經過而家係2點半嘅瑞豐市場，都買到個檸檬冬瓜飲啊，好正啊，好好飲。夜市就係有呢啲嘢食㗎啦，瑞豐夜市。市嚟到呢度係乜嘢地方？就係食 tea 嘅地方啦。上網見到好得意，所以諗住嚟試下。呢度呢，就係一個好有日式風味嘅餐廳嚟嘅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呢，要再重新錄音啦，因為佢本身播緊日本嗰啲復古音樂，我哋驚有版權啊。係啦，咁你睇下有好多舊式嘅玩具啦，好多唔同嘅擺設嘅。咁都會俾客人坐喺裏邊呢個位置嗰度睇，有冇認得以前一啲日本嘅舊玩具？係咪好得意呢？嗱，呢度就有個位係可以坐㗎啦，不過因為我哋得2個人，佢就冇俾咁大個位我哋。所以我哋呢就係坐咗喺出邊嘅吧台，有好多復古嘅衫賣啦，古着可以上樓上嗰度買衫。咁我哋就叫咗一個士多啤梨乳酪蛋糕，係好多好多士多啤梨，同埋佢得1個職員人手即刻砌出嚟嘅。都幾好食嘅。跟住我哋就叫咗呢個金魚缸特飲，其實係土味嘅汽水。你見唔見到有條金魚啊？橙色嗰個呢，其實係一個橡皮糖嚟。見唔見到啊？橡皮糖金魚形狀，金魚缸。跟住有個富士山布甸，好多人叫嘅，因為個個都叫嚟影相打卡。跌咗落嚟，我哋一陣執返上去先再影相。就係咁噶啦，我哋要經過個公園返去嗰個站度，跟住咧見到呢條橋咧上面全部都係白鴿，睇下幾多白鴿。呢度地下都有好多，係喎，原來
人為白鴿，唔怪之咁多人飛嚟飛去啦。1、2、3，我哋拆盲盒。我哋喺捷運嗰度拆盲盒先，希望係巨無霸，巨無霸。擺低啲，擺低啲。巨無霸，巨無霸，巨無。咦？真係巨無霸？唔知有冇俾我？哎，好似係喎。又唔係薯條喎，都好啊。仲有一個，我想抽到呢個。希望呢個中啦。係咪有？好似係喎。應該唔係。係。耶！中咗啦。低啲啊，睇唔到啊。係喎。由我哋搭地鐵嚟到高雄機場要幾耐時間啊？高雄機場10幾分鐘。15分鐘啊，15分鐘就到啦。你睇下而家日落啦。開始日落啦。日落就係我哋翻香港翻屋企日落。呢邊，係喎，呢度，影緊咩先？影緊比卡超同埋卡比獸飛機啊！呢度有好多台灣嘅手信喺高雄機場裏邊嘅，我哋已經入咗去啦。好大嘅呢度。已經返香港啦。我哋已經返到香港啦，不過因為個機程得60分鐘，套戲都未睇完啊！我哋返到香港啦。